好高興咧，能夠有機會過去2個星期咧，係喺美國有啲度假，咁咧就一間教會請我去 LA 嗰度講道，咁啊講退休會，講完之後咧，我同師母有機會揸車從Los Angeles 揸到去 Phoenix， 咁咧從即係30度未夠，揸到去40幾度嘅天氣，真係一落車係43度、110、110度，咁好熱，咁又揸到後來 Phoenix 咧。探一個朋友，跟住咧又揸車去到Grand Canyon， 即係大峽谷。咁咧由大峽谷之後咧又去咗 Las Vegas， 跟住翻去一個即係行咗1000幾個 mile 嘅咁樣嘅一個旅程啦。咁咧喺個過程當中咧有一個好有趣嘅體會嘅。大峽谷，我諗如果你去過嘅人或者喺網上見過咧，係一個好令人一望咧，即係有一種好宏偉、一個好大自然嘅行為嚟嘅。即係你雖然我又冇機會去嗰個 North Rim 啊，北邊嗰度咧就比較即係自然啲，南邊咧已經有好多屋啊有剩㗎啦。但係咧你大峽谷你見到即係呢種感受咧話，即係大自然上帝嘅力量真係好偉大，完全大自然嘅。嗰個大峽谷裏邊嗰啲嘢唔係人手作到出嚟嘅，作唔到嘅。大家知道我講咩嗬？大峽谷，如果你冇去過咧，你上網睇睇就知道啦，作唔到出嚟嘅。不過上網睇嗰啲圖畫咧，始終都係 2D 嘅。即係唔係真係你親歷其境？即係我去之前咧，都喺網上做下資料睇過，都好靚喎咁。同你真係去到嘅時候見到，即係咁嗰種感受咧係完全唔同嘅。久唔久見到隻鷹喺度飛下飛下，即係嗰種聽埋啲聲音，感覺下啲味道，同埋當時嗰種嘅氣氛好唔同，好自然。咁你去到嘅時候咧，你人嘅心裏邊咧，你好自然覺得哇！真係上帝好偉大。咁我哋一路行咧，就從上邊試下行。不過冇行到底，行到落到河嗰度咧，要過晚夜先得啊，因為冇力再行翻上嚟噶啦。行到唔知，我諗我行咗1/4到啦，都行咗個幾2個鐘頭。咁一路行嘅時候咧，你發覺咧係久唔久有啲驢仔咧係經過，咁我可唔可以載埋我啊？咁佢話唔得啊，你冇俾錢，唔好意思，因為佢一路行落去，行翻上嚟咧就可以當日來回。如果係咁行咧就唔得嘅。咁但係一路行落嘅時候咧，每一個地方每一個角度咧都見到好多個景色，好迷人，同埋心裏邊咧，真係一個好大嘅鼓勵。嗱，從大峽谷去到 Las Vegas， 2個唔同嘅世界。大家去過 Las Vegas 就知道，全個世界都係 Las Vegas。金字塔咩？有金字塔。羅馬又有羅馬。紐約又有紐約。巴黎鐵塔又有。不過嗰啲唔係真㗎嘛，嗰個係假嘅。咁一路行嘅時候咧，見到好多人造嘅嘢，見到好多名店。見到你知去過每一個，即係我哋就一路去咧。你知 Las Vegas 嗰啲賭場咧就係酒店嚟噶嘛。咁一路去嘅時候咧，每一個酒店裏邊就係賭場。咁啊賭場冇乜好睇，因為冚唪唥都差唔多樣嘅。咁我哋就睇嗰啲景色。但係一路行嘅時候咧，你發覺好多名店、好多名牌嘅嘢嚟到去叫你喂，好靚啊！所以行喺 Las Vegas 嗰個 strip 咧就行得慢好多嘅，因為咧好多嘢睇啦。跟住咧不斷有好多嘢咧，你要 distract 你嘅。哇！呢度好靚喎，呢度好靚啊咁。行到入夜咧，仲犀利，有啲 distraction。一路行咧，突然間多咗好多人咧喺度派嘢嘅，要唔要小姐啊咁？真係有派，我初唔知咩嚟嘅，咁都派咗張卡仔望一望，哇！跌咗地下望清楚，哇！原來係啲咩 LasVegasGirl.com 咁我哇！即係突然間咧，成個係一個好明顯係聲色犬馬、充滿人為、各樣引誘嘅嘢。咁就主要我哋好早知道咧，賭場咧我係行過去嘅啫，就算佢俾錢我咧，我都唔要得嘅，因為我曾經試過貪心要下啦，結果咧上帝都用好奇妙方法攞翻走嗰20蚊嘅，所以我知道咧，即係我係唔要得㗎，即係我嚟講啦，佢俾錢我都唔要嘅，我知道我入咗個卡咧係可以有啲減價，咁嗰個卡應該有啲錢喺嗰度嘅，不過我話上帝明白，我唔攞得㗎。一攞咗咧，上帝嘅懲罰係臨到嘅，可能唔單止攞翻嗰20蚊，可能攞到我200蚊都唔定啊！所以我啲血汗錢咧唔好啦咁。所以咧一路行嘅時候，即係喺 Las Vegas， 所以你好感覺到咧，就聲色犬馬，好多嘢嚟到去 distract 你，要你攞走你嘅意志，因為你要你沉醉咗喺嗰個嘅人造虛幻嘅世界裏邊。有時諗下，我哋做基督徒咧，人生咧好似就係2個嘅選擇。即係當你去到大自然嘅時候咧，你發覺你嘅心空曠親近上帝。當你去到好多聲色犬馬嘅環境咧，你就會各樣嘢咧就會扯你，東扯西扯，掹走你，讓你嘅心咧就忘記咗我哋應該行嘅路，要走咗呢啲世界上
各樣一啲情慾啊、思維啊各樣嘅路。我哋即係我未去度假之前咧，就同大家講呢個彼得前書啊。彼得前書佢想話俾佢嘅信徒聽，彼得話俾喺散居各地嘅教會聽，佢話你哋係客旅寄居嘅人、異鄉人，不過咧唔係漂浮好凄涼嘅人，你哋係蒙揀選嘅寄居嘅人。上帝揀選你哋。從上帝嘅角度當中，我哋係有尊貴嘅身份嘅，我哋係蒙揀選嘅。不過對世上嘅事，呢個變幻、暫時，甚至會不斷朽壞嘅一啲事呢，我哋係寄居嘅，即係話我哋唔屬於佢，我哋都個心呢都唔需要咧喺呢啲嘅事上太過生根、太過關注。我哋盡咗上帝俾我哋嘅本分。但係我哋真正嘅身份呢，係喺上帝嘅揀選，喺耶穌基督裏邊個身份。嗱，咁呢個雙重身份呢，嗰種嘅張力呢，就成為我哋基督徒一個好容易、好清楚、好重要嘅一個嘅身份嘅特徵。我哋今日剛才頭先阿 Kathy 帶領我哋讀嗰段經文呢，話我哋要聖潔，其實就係繼續喺第一章1到12節話俾我哋聽，我哋點樣喺我哋嘅生活裏邊活出一個真真正正聖潔嘅生活呢？咁所以同大家呢，用幾方面嚟到睇下，原來聖潔生活第一方面呢，我哋要諗下我哋聖潔生活嗰個心智，即係個 mindset 個心智點樣準備，先至能夠有一個聖潔生活嘅條路行得出嚟嘅。唔係話我要聖潔生活一下子同天上跌落嚟就咁簡單。唔係話我要跟隨上帝呢啲事馬上就成就，唔係咁嘅，係要一個路，係要思維。好似我哋去準備考試、考車，攞嗰本書翻嚟刨翻幾日，刨完啦咁就去考，仲記住唔好遲到喎，遲到要再等下添咁樣。我哋去參加比賽，我哋要準備要操練，所以我哋人要準備嗰個聖潔生活呢，係需要有準備喺我哋嘅心靈方面呢。要有一個心智啦。咁呢度咧，彼得咧講過3個嘅重要嘅準備。第一方面咧，第一句説話咧喺第1章13節，佢話：你們要約束你哋嘅心。咁我哋聖經裏邊有啲小字嘅，佢原文咧就係束上你心中的腰。約束你嘅心，好似話你唔好等佢心散啊，周圍好似野馬咁，你要捉住佢。咁呢個翻譯咧唔係咁準確，原文嗰個準確少少嘅。原文話咧，你束上心中嘅腰。嗱，我哋要了解下當時嗰啲人咧着嗰啲衫咧，就唔係我哋咁有褲有衫，係件袍嚟㗎。咁裏邊有啲衫，但係外邊係件袍。嗰件袍咧，夜晚我可以當被冚嘅。咁當佢要走路嘅時候點咧？就將佢好似我哋以前中國嗰啲衫咧，立起條褲，就喺嗰條長袍咧，就攞個腰帶束住佢。而走嘅時候咧，唔會條袍咧就拖住佢跌倒啦。所以話束上心中嘅腰，就話你準備就緒、警惕。警覺性咧，以致能夠開始去跑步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唔束上條腰咧，你一跑咧就攣低跌親㗎啦咁樣。呢度彼得話：我哋要真正過一個聖潔生活，我哋嗰個生命裏邊嘅預備、準備好、警覺性好重要。原來我哋活喺一個唔係好聖潔嘅生活，大家都知道。我哋會喺一個各樣聲色犬馬、各樣嘢充滿好多陷阱。以至讓我哋咧係陷喺陷阱嘅裏邊，會犯罪，會做出一啲得罪神嘅事，所以我哋要警覺，要準備。嗱，呢個係第一方面。第二方面咧，阿彼得話你要謹慎自守啊！謹慎自守聽起上嚟就話咧，你要小心啲嚇，唔好亂嚟啦咁。英文咧原文咧更加清楚 ，be sober。sober 呢個字，如果你識英文，大家諗起啲咩字啊？唔好飲酒啊！嗱，原文真係咁嘅意思㗎。原文嗰個字面嘅意思咧，就係唔好飲到醉醺醺咁解啊！不過當然呢度唔係淨係講緊飲酒，係講緊我哋屬靈方面，我哋嘅心靈咧，唔好咧求其俾酒精、俾各樣嘅潮流影響，唔好隨波逐流。所以謹慎自守都啱啱地嘅。更加準確就話，我哋嘅思想要清晰。唔好好似俾酒精嚟到去控制，俾好多啲思維錯誤嘅觀念、壞嘅習慣、自私呢啲嘅隨波逐流咧，影響我哋。我哋要堅定不移，唔好 sober，即係話咧，我哋要清楚咗，唔好亂咁嚟。我喺嗰次
我喺一間 souvenir shop 裏邊咧睇到一句説話好有意思嘅，佢話 Don't drink and drive， 大家知嗬，揸車唔好飲酒，如果要飲咧咁就飲咩咧咁？飲 Pepsi。咁我覺得幾有趣嘅話，有佢嘅賣幫 Pepsi 賣廣告，唔係幫曲賣廣告嘅，千祈唔好飲酒啊！揸車飲咧飲 Pepsi 啦咁，或者飲可樂啦，或者飲茶啦、飲水啦咁幾有意思嘅。其實點解會咁樣講咧？因為喺我哋現今社會裏邊咧，飲酒揸車咧係非常嚴重。每一年喺社會裏邊，喺北美社會裏邊，因為醉酒，因為酒精影響咗我哋嘅判斷力，而帶來交通意外嘅情況咧係非常嚴重嘅。好多人因為咁樣無端端咧就喪失生命。最大問題最慘就係醉酒嗰人通常冇事嘅喎，係佢撞死人哋，唔單止毀咗自己嘅人生，毀咗好多無辜嘅人生。所以彼得話：我哋要 sober， 即係話我哋要清醒啊！我哋要堅定不移，唔好讓嗰啲俾嗰啲異端歪風，俾嗰啲唔合乎聖經真理嘅道理，嗰啲似是而非嘅説話，好似話啱，其實唔啱嘅説話咧，左右咗我哋嘅思維啊，俾我哋一啲嘅錯誤觀念，以致我哋做出一啲對唔住上帝嘅事，唔單止破壞咗我哋嘅人生，更加咧傷害咗我哋身邊好多咧應該要去保護、應該要愛、應該關心嘅人。佢話我哋要聖潔生活就係我哋要警覺，我哋要持守。第三方面咧就講到話我哋要專心仰望耶穌顯現嘅時候俾我哋嘅恩。咁意思就係話咧，我哋要去嘅時候要睇清楚我哋嘅目標，睇清楚我哋將來要得到嘅獎賞。喺耶穌基督裏邊佢顯現嘅時候，要賜恩典俾我哋，好大嘅恩典嚟㗎。而家嗰啲小便宜、嗰啲小利，唔好貪啊！唔好因為嗰啲緣故失去咗耶穌基督將來要俾我哋永恆嘅恩典。其實喺我哋生活裏邊咧，往往咧我哋係面對好多選擇嘅。有時我哋都知嗰啲選擇唔係好嘅選擇，壞嘅選擇。我明知道壞又唔使揀啦，係咪先？係好同冇咁好，或者都好同更好啊！兩樣都好，咁點算咧？咁呢個好嘅嘢咧就快手攞嘅，嗰啲好嘅嘢咧遲一步嘅咧。咁啊，如果要揀係揀咩咧？咁有啲人話，不如我講揀嗰啲小便宜，快手得到咯。但係咧大啲便宜遲一步唔緊要啦。咁好似去到賭場嘅時候，哇！即係我哋你知喺啲酒店梗係經過賭場㗎。梗經過，因為不過好奇怪，美國人你帶個細路仔都行得過㗎。我哋加拿大好啲咁多行唔入嘅。咁你見到啲人割子老虎機，咁我睇到個後生仔咧，拉斯維加斯啲賭場咧嗰啲大豪客嗰啲台咧，全部都係中國人做㗎，識講國語、廣東話、台山話㗎。我發覺係即係咁好犀利，即係佢知道啲豪客啊都係中國人。咁我見到個後生仔係中國人嚟㗎，本來打咗好多 chips， 跟住佢玩啲輪盤啊，我初都唔係好識玩，後來我飛機佬點玩啊？原來好多種玩法嘅，睇住佢一路玩啊玩。咁咧後來咧，咁我轉一轉，哇！好似贏咗好多喎，成大堆。我唔知黃色係咩錢啊，好似黃色都唔係好多嘅啫。咁啊行翻嚟之後咧，冇耐之後，點解離場咧咁？原來輸晒啦，即係好快咧就輸晒。睇住佢幾分鐘前都贏好多㗎，好快就輸晒。即係見到喺賭場裏邊嘅時候咧，好多人嗰種心態就哇，你能夠贏到啲錢就好好㗎啦咁。但係問題咧就係、賭場嗰種心態就係希望你能夠咧睇住，哇！個人玩得好開心，跟住你唔好諗外邊世界艱難痛苦捱啊嗰啲嘢，現金贏錢係好開心嘅，馬上贏就贏，用現金好快即刻攞到嘅呢啲個好處咧，讓我哋麻醉咗我哋將來諗長遠永恆嗰啲嘢，乜都唔好諗咗現金。It's fun 好玩嘅嘢，咁我哋能夠咧就可以嘅人生就係咁樣噶啦咁，即係呢個係咧好多賭場俾我哋一啲嘅引誘嘅方法。其實我哋生活裏邊都有好多嘢啊，有啲嘅嘢我哋淨係諗住，我現今嘅嘢，將來嗰啲嘢大嘅嘢有咩重要咧？我今日我心情唔好，我鬧下人啫嘛，有咩所謂啫？我中意鬧人咪鬧人咯，我性格係咁噶啦，咁鬧完就算啦。但諗唔起原來我成日咁破壞人。對周圍嘅人嘅關係嗰種嘅傷害，耶穌基督嘅傷害，耶穌基督嘅審判，嗰啲嘢唔理，反而到頭來咧就因果，結果咧反而我哋因為短嘅快慰，就失去咗長遠上帝要俾我哋更大嘅、更好嘅一個祝福。
所以呢個彼得好清楚話俾我哋聽，我哋要諗清楚先，點樣過聖潔生活？點解要過聖潔生活？有諗清楚嗰個方向就係要警醒、清楚、堅定不移，同埋諗知道我哋為咗唔係現今嘅嘢。如果為咗現今短暫嘅嘢咧，就唔好過聖潔生活啦。因為短暫嘅重要嘅話咧，我哋求其可以享樂就算啦。如果為咗真真正正長遠嘅咧，我哋先知道原來嗰個係重要嘅事。所以呢個諗嘢諗清楚，呢個係聖潔生活嘅心志。好啦，唔係淨係諗個心志嘅，要實實在在點樣過聖潔生活咧？彼得咧同我哋教我哋兩方面，講兩個字，一個就講 no， 呢個細細個都識講㗎啦。我哋仔都話 say no to drugs，say no to strangers。啲小朋友喺加拿大長大咧，從細教 say no。唔單止 say no， 又要 say yes。咁我哋先講下 say no 先。say no 係乜嘢咧？呢度彼得話向從前嗰啲暗昧無知嘅嘢講 no， 向從前放縱私慾嘅生活行為講 no， 向從前所追求嗰啲虛妄嘅人生講 no。嗱，咩意思咧？暗昧無知，以前糊糊混混，冇真理、冇原則、冇價值，求求其其、隨波逐流、隨心所欲咁樣嘅生活行為，呢啲嘅生活呢，我哋以前係咁嘅樣，但係而家信咗耶穌基督之後呢，我哋已經唔再係蒙昧咯，因為我哋有聖靈嘅光照嘛，我哋唔應該再無知啦，因為有聖經嘅真理作為我哋嘅指標。我哋再唔係隨隨便便放縱私慾，點解啊？因為我哋有新嘅價值，我哋有耶穌基督喺我哋生命裏邊，我哋要點樣去管制自己，知道乜嘢係啱，乜嘢係唔啱。我哋唔應該再有嗰啲虛妄嘅人生，虛妄嘅英文做 empty 啊，唔應該再追求嗰啲 empty 嘅嘢，係咁希望要得到嗰啲嘢，到頭來原來係空嘅。世上好多人哋就話自己追求嘅嘢，原來都係空嘅。我哋應該追求嗰啲永恆嘅嘢。嗱，咁呢度咧，彼得話俾我哋聽，當時嘅信徒其實面對嘅社會同我哋今日都差唔多。邊個唔想有錢？邊個唔想能夠可以想乜就做乜咧？好多啲廣告話 just do it， 嗱，你要乜就做啦，想到就去做啦。咁哇，呢個係幾好咧？幾自由嘅行為咧？我中意點樣做就點做，放任無拘無束，哇，真係自由啦咁。最好就係去到個地方冇人識我哋嘅，又唔知我哋係咩人，又唔知我係牧師嘅，去到嗰度沉醉醉生夢死幾好啦咁。呢啲咁嘅思想有冇咧？有時都有出現下嘅，因為咧嗰種我哋嘅內心都話幾好啦，係咪先？可以隨所欲為。但係我哋知道，當你真係屬於耶穌嘅時候，呢種咁嘅行為係假嘅，係虛妄嘅，係呃你嘅，以為咁樣係自由咧，其實嗰種係捆綁嚟嘅。真真正正要喺神面前要過個聖潔生活，要向呢種嘅引誘、呢種嘅思想咧，魔鬼嘅思想話：你唔過你唔好講 ，no， 收口嚇，收口。點解要講收口咧？3個動力。第一，因為神係聖潔嘅。呢度彼得話：你哋既然係順命嘅兒女嘅仔女，我哋所相信嘅天父，佢嘅性情係聖潔，所以我哋作為佢嘅仔女，就應該有同樣嘅聖潔，係咪啊？我哋作為父母個樣係咁嘅，生出嚟啲仔女似唔似啊？梗係似啦嚇！見到邊個 Hannah 我哋隔離坐喺一齊坐到成個阿媽咁嘅樣，爸爸咁樣一望就知啦，係咪先？你有啲人話見到Ambrose 成個爹哋咁，其實唔係啊，佢似媽咪多啲，佢高高地似我咁。一望細細個女，哇，成個媽咪咁，呢個正常啊，因為我哋係我哋生嘅時候咧，好自然。有我哋嘅 DNA 啊嘛，唔單止個樣似，性格都似添啊！哇！見到個仔點解發脾氣肚餓嘅時候發脾氣嘅咧？咁唔係，原來似老豆嘅。點解似老豆啊？原來似阿爺嘅，似阿爺一路似上去嘅。咁呢啲嘢一路傳落嚟噶嘛，正常嘅事，因為性格都傳落嚟嘅。OK， 所以有我哋咁樣嘅性格，就會一路一代代傳，呢個係正常嘅事。嗱，個關鍵就係彼得要我哋諗下。如果我哋嘅上帝，我哋嘅天父，佢係聖潔，咁我哋有佢嘅生命，係唔係應該都有一個聖潔嘅特性呢？係咪啊？我哋稱為我哋係上帝嘅兒女，應該似上帝啊嘛。上帝係聖潔嘅，佢係公義聖潔嘅時候，我哋會唔會係隨隨便便繼續嘅係犯罪呢？
上帝係潔淨、公義、聖潔，我哋自己專做埋啲貪心、犯罪、邪情惡欲嘅事，咁似唔似我哋嘅上帝咧？似唔似？唔似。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動力。當嗰啲引誘嚟到嘅時候，我哋都同自己講話：唔係喎，我唔可以做噶啦，我唔可以犯罪噶啦。當有個引誘話我要憎恨人，我要咒詛佢嘅時候，心裏面話唔得喎，我唔可以咁做喎。雖然我有啲慾念想去咒詛佢，真係好鬼憎佢噶啦咁，但係發覺喂，我唔得喎，我唔應該咁做。點解呢？因為我生命以前係咁做，好自然嘅，求冇所謂嘅。而家多咗個諗法，多咗個動力去攔咗我。係喎，我而家係上帝嘅兒子嚟噶嘛，上帝嘅兒女嘅話，我就唔應該咁做。但係又有個掙扎，哎呀，我好想上帝幫助我。上帝幫助我，因為我係你嘅兒女，我唔應該咁做。求你俾力量我，等我能夠勝過呢個從前嗰啲嘅私慾、嗰啲嘅自我放縱。上帝，你估會唔會幫我哋啊？佢一定幫我哋，因為我哋係佢嘅兒女啊嘛。佢有咁嘅能力，於是佢都同樣俾能力俾我哋，叫我哋能夠 say no。我唔去順從呢種咁樣過去以前嘅行為，我 say no。嗱，各位弟兄姊妹，上帝嘅聖潔嘅性格，嚟成為我哋過聖潔生活嘅動力。另外一方面，上帝係公義嘅。公義嘅話呢，即係話佢唔會以有罪為無罪啊，佢會審判嘅。嗱，呢個都係一個基督徒裏邊，我哋要今日好常常遺忘咗嘅一個神嘅特質。我哋成日講上帝嘅憐憫，哎呀，上帝是愛，佢唔會審判我嘅。上帝每日恩典，騎好開心嘅啫。有咩事佢，哎呀，算啦，冇所謂啦，犯罪唔緊要，下次唔好犯啦咁，冇啲咁嘅事。上帝係公義，當然佢喺耶穌基督裏邊，佢係有恩典赦免。但係如果我哋唔認罪嘅時候，神嘅審判同樣嘅一樣都會臨到我哋。犯罪罪的公價係要我哋付嘅。所以呢度話我哋要用一個真係敬畏神嘅心。如果我哋相信一位唔偏待人、按公義審判人嘅主嘅時候，我哋應唔應該求其隨便嘅去做啲得罪佢嘅事呢？神係公義，同埋佢嘅審判係真實嘅，冇嘢呃得到佢。所以當我哋諗住要做一啲對唔住上帝嘅事嘅時候，我哋要真係要審慎敬畏，話唔可以咁做。因為神係唔可以得罪嘅，神係唔可以輕慢嘅。我哋有時最近我有翻去即係送別我嗰位朋友湯鎮宇教士嘅時候咧，呢位弟兄咧係一個好嚴謹嘅人，佢即係做事一絲不苟。當佢好年輕嘅時候，10零20歲，時揾我傾偈咧，除咗講神學之學咧，就講佢內心裏邊好多對神對聖潔生活嘅掙扎。年輕人好多唔好嘅思想，我哋個個都有。但係呢位弟兄咧，好願意去掙扎，去喺神面前，佢要一絲，即係佢要完全嘅努力去追求一種嘅喺神嘅面前嘅聖潔嘅生活。所以佢好多時候好多掙扎嘅，同我分享，咁我鼓勵佢幫助佢。尋日佢太太講佢嘅生平嘅時候，佢話呢個人真係即係我未見過啲咁嘅人嘅。佢一般人追求聖潔都夠啦，但係佢咁啊，佢話佢有一次咧半夜三更揸車。嗰個揸車嗰條路咧係行20公里嘅，佢行咗30公里，成條街黑掹掹冇人嘅。佢話呢個人咧真係奇怪，我都唔知點會嫁俾佢咁講。佢打電話俾警察，佢話對唔住啊，警察，我而家自首啊，我超速。佢話咩人嚟嘅一個？即係佢話就係咁嘅人。你話佢有啲迂腐啊，冇幾日捉你喎，成條街冇人喎，你超速咪算咯。我哋話20行到50都唔怕啦，成條街冇人嘅，冇人唔怕撞車人啊嘛。After all 嗰啲規例都係要保障人咧，冇人保障咪60、70都唔緊要啦咁。我哋一般常人就咁諗啦，我諗我行40到啦嚇，或者冇50。但係佢話我行咗30啫，打返警察。嗱，我後來我唔知警察有冇叉住，警察話你啲傻佬嚟嘅啫，可能都會咁樣講。但係佢個心就話我喺神面前，哎呀我超速，我唔可以咁做，佢要自首，因為佢真係追求一種嘅心志。人以為佢好傻。但係喺佢太太講話，佢從未見過一個真係為神嘅標準咁努力。佢唔係法利賽人，佢對自己嚴謹，對人哋咧係有饒恕寬鬆嘅。但係佢對自己要求好高啊！我心裏即係我認識佢嘅時候咧，我都有好深嘅感覺。
我話喺今日嘅我哋嘅教會嘅圈子當中咧，真真正正對上帝嘅標準好有敬畏心嘅人咧，好少。因為我哋今日都唔係好怕神。上帝，你咩咁厲害啫？你有耶穌搞掂，有咩唔掂？我耶穌搞掂，你耶穌愛我唔會懲罰我噶啦嘛，有咩所謂啫咁？嗱，咁呢個思維好奇怪。上帝唔會咁惡嘅，因為我哋有耶穌搞掂。好似上帝嚟耶穌擋，但係忘記咗，喂，耶穌係上帝嘅兒子嚟嘅。如果我哋咁樣用耶穌嘅話咧，耶穌都唔會保護我哋。上帝真係公義，佢係信實，不過佢嘅審判都係信實嘅。當我哋求其犯罪，而且係多次犯罪、刻意犯罪、故意犯罪嘅時候，上帝嘅審判係會真真實實臨到我哋，讓我哋有一個敬畏嘅心。第三方面咧，講到神嘅作為喺度咁樣講，佢話咧，你要記佢知道佢哋當存敬畏嘅心，到你哋在世寄居嘅日子。18節佢話知道，咁樣睇即係話咧，我要買本大啲字嘅聖經啦，呢本都唔夠大。而家本中英版咧係大字嘅。知道你們得贖，脫去你們祖宗所存留虛妄嘅行為。要脫去唔係憑住能壞嘅金銀等物，即係話神救我哋咧，唔係用啲能壞嘅價值俾我，乃是憑着基督嘅寶血，如同無瑕疵、無玷污嘅羔羊之血啊！唔該晒，原來冇開燈嘅。即係話咧，上帝救我哋嗱，呢度彼得講話，佢救我哋咧，唔係好 cheap 咁買我哋翻嚟嘅，唔係嗰啲用能壞嘅用金買我哋翻嚟，用一個無價嘅耶穌基督寶血買贖我哋。當我哋買到好嘢，搭飛機嘅時候，哇！即係好緊張啦，係咪？包住佢，希望整爛咗佢。我喺呢度買咗個嗰啲咁嘅攝石啊，上面有一個嘢咧，揈下嘅，唔知我係咪？唔知即係佢係掉下。咁咧就點樣包咧？咁師母就話攞佛紙包住。我唔得，因為我自細跟我阿媽學下包嘢咧，唔係咁包，咁包一都會爛。擺喺邊咧？擺喺鞋嘅窿裏邊。呢啲喺我阿媽學翻嚟嘅真係。因為鞋外面硬噶嘛，裏邊嘢擺落去咧就唔會炸爛嘅喎，因為鞋面保住啊嘛。嗰嚿嘢幾多錢？你估下？399啫嘛。不過爛咗唔抵啦嘛，有咁難得去到Arizona買翻嚟，好得意嘅揈下嘅，咁唔好爛甩咗佢，即係黐唔翻㗎啦咁。你諗下，為咗399都用諗下心思點樣保護佢，翻到屋企都可以擺喺個攝石度望下，2年之後唔記得咗㗎啦，係咪？計貴重嘅嘢，我哋就要好好地保存佢。耶穌話：你知唔知啊？如果我哋求其過生活，就會傷害我哋嘅身體，傷害我哋嘅靈魂。你好貴㗎，你嘅生命喺神嘅眼中好貴㗎，佢好貴嘅買翻嚟㗎，用咗耶穌基督嘅寶血，佢嘅兒子為我哋死，買我哋救贖翻嚟，點可以求其去糟蹋佢呢？買個新鞋都好，擦下佢靚嘅嘢都要整多幾下，保存佢。人對死物何嘗係咁樣？